好啦，歡迎大家翻到嚟咧第31週嘅賽事前瞻啊！咁30週嘅前瞻我做咗啦，咁我幾場波我都估中咗，包括森林雙殺曼聯啦、阿士東維拉贏波啦、利記咧都會贏出呢個嘅密西德賽運打比啊，都俾我估中咗啊！咁啊，anyway 啊，咁啊，今週係第31週嘅賽事前瞻啦。咁喺節目開始之前都提大家啦。咁啊，如果未訂閱小弟嘅湯米撈頻道嘅話咧，就請大家訂翻小弟條湯米撈頻道啦，可以 like share comment 啦，都可以同我傾下偈啦。咁啊，如果想大力支持我，亦都可以加入小弟嘅會員頻道啦。咁啊，喺節目開始之前咧，咁啊先要講咩咧？就係講翻30週嘅賽事嘅比數先啦，係咪？咁啊〜雖然就唔係做回顧啊，都要輕輕講一講啦嚇。咁第30週嘅比賽結果啦，咁啊阿仙奴啦2-1贏咗富咸啊，不過阿仙奴都叫唔叫慘勝咧？我都叫啦，因為加比爾受傷啊。咁一陣回顧，唔係，sorry，講31週嘅賽事嘅前瞻嘅時候會再講多啲啦。跟住狼隊啦，咁啊1-0贏咗韋斯咸啦。跟住森林啦，咁啊憑住艾蘭加嘅一戰定江山啊，咁啊1-0贏咗曼聯啊，亦都係今季能夠雙殺曼聯啊，咁啊非常之犀利。跟住之後就係般尼茅夫啦，咁啊竟然咧就主場咧1-2輸咗俾葉士域治喎嚇，咁啊輸咗俾對升班馬同埋降班膽啦嚇。跟住就係阿士東維拉啦，咁啊作客3-0贏白禮頓啦，咁啊華舒福繼續有波入啊，仲要係咧我前瞻所以講估中啦，就係3個咧冬季轉會加盟嘅球員咧都有好表現啊，咁啊阿申斯奧啦1個入球1個助攻啦，華舒福有波入啦，馬倫咧喺88分鐘後備入替咧都係補時階段都有波入啊，咁至於曼城啦，咁啊荷蘭特就好慘啊，傷咗啊，但係都2-0贏李斯特城啊。咁李斯特城咧繼續咧都係唔識入波啊。咁啊呢隊波都降緊班㗎，仲要係今週第30週啊，唯一一隊咧降班膽裏面3隊咧，唯一隊攞唔到分嘅球隊啊，就係李斯特城啦。跟住紐卡素啦，咁啊2-1啦贏咗呢個嘅賓福特啦。跟住修咸頓啦，咁啊攞到分啊，仲要先領先，咁啊1-1和咗水晶宮㗎。咁啊利物浦啦，咁啊有冇驚冇險啦，咁啊1-0贏咗愛華頓啦，咁但係又唔叫做贏得辛苦，但係就都唔容易啊。跟住就係啱啱我都睇完啦，咁啊車仔啊1-0贏咗熱刺，咁啊車仔有彭馬有積遜底下咧，咁啊踢翻似翻隊波啦，唔使夾硬揾尼圖出嚟踢中鋒嘅位置啊。好啦，咁啊好啦，咁啊事不宜遲啦，咁啊馬上咧就去到第31週嘅賽事前瞻啦。好啦，咁啊先講下今個禮拜第31週有咩比賽打先嚇。咁啊星期六頭場啦，就係愛華頓主場對阿仙奴，然後就係水晶宮主場會對住白禮頓，葉士域治對狼隊，跟住韋斯咸會對住般尼茅夫，然後就係都係爭四嘅大戰啊。咁啊阿士東維拉主場會對住森林㗎。咁啊星期日嘅賽事啦，咁啊賓福特會對住呢個嘅車路士啦，然後富咸會對住利物浦，熱刺對住修咸頓，跟住就係今週嘅重頭戲啊！曼徹斯特市嘅打比，曼聯會對住曼城㗎，同埋星期一晚有獨腳戲啊，就係李斯特城主場會對住紐卡素。好啦，咁啊先講星期六頭場啦，咁就係愛華頓主場對住阿仙奴啊。咁啊阿仙奴就休息比愛華頓多一日啦，因為阿仙奴就禮拜二踢啦，咁啊2-1就贏咗富咸。咁而愛華頓咧亦都禮拜三踢咧就作客就1-0就輸咗俾利物浦啊。但係阿仙奴就有歐冠嘅後顧啊，因為8號晚咧星期二晚咧其實就要踢主場對皇馬比賽。咁我自己理性啲去睇啦，作為亞迷啦嚇。咁啊當然梗係希望場場波都贏啦，但係我相信領隊啦甚至球員咧都知道咧，就算聯賽你最後咁多場波贏晒都好啦嚇，咁攞到聯賽冠軍嘅機會都真係好微乎其微啊！咁反而不如係咪放手一搏，搏一搏歐聯賽事，睇下會唔會有機會爆個冷咧咁樣？我覺得個機會都仲大過攞聯賽冠軍啊！如果你話歐聯嘅話，咁當然皇馬係難踢啦，同埋再加上我哋啱啱對富咸咧，加比爾受傷啦。咁啊，加上仲有就係添巴都傷埋啦，後防就真係幾殘缺下嘅。咁對住愛華頓，嗱佢1-0輸俾利記嗰場波，其實比圖曾經就有個越位波擺個波入個網裏邊啦，亦都試過1打3，跟住就撞下就射嗰個波就中咗柱咯。其實阿仙奴係最怕呢啲前鋒，當年加比爾都冇埋，要揾基維奧打中堅嘅話咧，其實
要頂住比圖咧，就可能靠 Saliba 一個，同埋 Saliba 係本身都係偏向柔一啲嘅中堅嚟㗎嘛。咁啊同加比爾嘅一剛一柔組合咧，突然間就變咗即係基維奧都係叫做柔一啲嘅中堅啊，即係唔係話真係好硬淨，唔係加比爾嗰種嘅時候咧，其實我對即係作客愛華頓咧，其實呢我唔係信心唔係真係好大，特別係即係雖然話沙卡仔復出啦，咁但係始終後防傷得太多啦。咁我上翻即係個網頁裏面睇翻啦，咁啊其實後防傷兵嗱卡拉費奧利傷咗㗎啦，咁啊富安健洋傷咗啦，咁 Ben 威咧喺對呢個嘅富咸嗰場波之前咧就發現有少少唔舒服，所以咧就即係即係嗰啲傷患唔舒服啊，咁所以阿迪達就話為咗保安全起見咧就冇擺佢喺後備，所以唔俾佢上場。咁即係話佢未 fit 翻，咁我唔覺得佢幾日之後咧就可以即係可以對富咸唔係對愛華頓呢場波可以擺翻落後備或者正選啦嚇。咁仲要係望下就係8號要打皇馬，跟住然後添巴就係原來都傷埋啦。咁啊原來就係開賽之前咧其實都已經係有少少傷㗎啦，不過就紮住上啦。咁但係就頂到一段時間之後真係唔得啦。咁所以咧就即係都要換翻佢出去咁樣，所以就變咗 Party 咧就打咗呢個右閘位置啊，咁即係喺下半場嗰段時間嗰段。咁如果喺呢個咁多傷兵後防傷兵底下咧，其實阿迪達都好似冇咩人可以用啦。咁啊可能真係 Party 啦，加呢個嘅基維奧啦，加呢個 Saliba 啦，再加呢個史基利啊，已經係地裝咯喎。當然啦，你可以當新增高同泰奧尼都可以用落去，但係兩個都係打左閘嘅位置啊。咁啊，我覺得又唔係好識用，即係你中堅冇人再換㗎啦，跟住右閘咧又冇人再換㗎，就一定係Party 去打呢個右閘啊。咁喺個天殘地缺底下咧，再加上有皇馬嘅後顧啦，同埋我相信球員個心態都係啦。聯賽就算我搏老命贏晒，我覺得都冇乜機會攞聯賽冠軍㗎。咁係咪要留力踢呢個嘅歐聯對皇馬搏一搏好過咧？特別係主場，所以即係呢場波作客愛華頓啦。其實我對阿仙奴攞3分唔係太大信心啊。我覺得和波咧，我覺得已經係收貨。總之唔好輸，而可以即係 keep 住仲係可以擺喺前邊啦。咁啊，仲係霸住個即係第2位先啦。然後就睇下對皇馬嗰場波，我哋表現成點。我覺得可能係喺部署上、心態上咧係合理啲嘅，同埋喺踢法上嗱，我哋首循環咧都係打成0-0啦，入唔到愛華頓啦。愛華頓就全場死守嘅，即係愛華頓其實都幾識守我哋嗰家波嘅。有卡拉佛喺度又好，有沙卡仔又喺度，佢哋就將嗰個三閘線收窄佢啦。同埋大家睇我直播講咗啦，愛華頓嘅踢法就係咧喺後場就攞個波就掘上去，唔同你踢中場，唔同你爭中場啊，就俾比圖睇下有冇機會可以即係衝散下後防線，睇下有執到一球就一球咁樣，然後就全場死守。即係阿仙奴其實都最怕呢啲波啊，圍攻你嗰陣時就唔入，然後就俾你一個突擊。咁所以呢一場波咧，我自己個心態就係咧，保守啲啦，咁啊總之唔輸，咁我相信球員心態都係㗎啦，咁啊望緊都係望歐聯嗰一場波，所以有歐聯後顧底下咧，呢場波我覺得能夠和波阿仙奴攞到1分咧，其實我收貨㗎啦。好啦，跟住就係水晶宮主場會對住白禮頓啦。嗱，白禮頓咧啱啱喺週中咧就輸咗俾亞士東維拉0-3啊。咁計咧就係對森林啦，喺足總杯出局之後咧，咁啊亦都喺爭前5啦嚇嘅大戰裏邊咧都落筆打3更啊，輸0-3，其實成場波白禮頓係打得都幾曳下㗎。咁一陣講亞士東維拉嗰場波，我先會再講多少少啦。咁啊再加上啦，咁啊足總杯咧海達亦都受傷啊，咁啊靴斯拿都講咗啦，咁啊佢咧就都係正式收列㗎啦。咁即係話咧，咁啊中場又買少見少咯喎，同埋就係白禮頓呢個班底咧唔係好應付得到咧1週雙賽，甚至乎咧其實1週3賽啊，因為啱禮拜6就踢完足總杯啦，跟住禮拜3晚咧就踢完呢一個嘅聯賽啦，然後就係嚟緊禮拜6咧又要踢呢個嘅即係作客水晶宮啊。咁啊咁密集情況底下咧，其實我唔係好睇好咧，即係白禮頓咧可以喺尾段咧可以爭
爭翻前少少睇呢個來季歐洲賽啊。嗱，雖然而家咧就落後緊第4位嘅車仔叫做5分波啦，咁啊落後第5位嘅曼城就4分啦。咁其實就講分數咧，射程都係射程範圍之內，但係你要之後嘅譬如紐卡素啦、亞士東維拉咧失分咧，即係白禮頓先有機會爭入打來季嘅歐洲賽。咁呢度其實對佢有啲難度啊。咁啊，至於佢嘅對手啦，咁啊水晶宮啦，啱啱咧就即係聯賽咧就和咗呢個嘅修咸頓啦，咁啊都幾令大家跌眼鏡㗎。仲要係咧就係補時階段咧，即係修咸頓先至唔係水晶宮先至逼和修咸頓嚇，咁所以咧就水晶宮嘅狀態都麻麻地㗎啦。咁所以呢兩隊波咧碰埋咧，我唔覺得可以分到勝負啊！水晶宮可以憑住主場之利咧，同拜禮頓咧，起碼可以摸到個和啊！咁啊，我又唔覺咧，拜禮頓咧以而家嘅狀態啦，加上咧即係佢哋嘅班底踢唔到咁密集比賽底下咧，佢作客要即係喺水晶宮度攞到3分，繼續逼到前邊嗰幾隊波咧，我覺得有啲困難啦。呢場波咧，我估咧係和氣生財㗎。好啦，跟住就係葉士域治主場對住狼隊啊！嗱，唔知係咪護級大戰啦？17位對18位，但係狼隊又領先葉士域治咧有9分波啊！即使咧今場波輸波都好啦，仍然咧都係可以霸住第17位啊！咁如果我係狼隊嘅話咧，基本上只要呢場波唔輸嘅話，基本上已經咧就護級都基本上成功㗎啦。咁啊，葉士域治都係希望盡量可以拉到狼隊落水啊！咁所以心態上咧，我覺得都對呢場波有影響啊！就係壓力咧，完全都喺晒葉士域治嗰邊，即係唯一可以拉到一隊逃出生天，拉隊落嚟嘅話就係狼隊。咁而狼隊仲要領先你9分，如果今場波咧唔能夠即係贏波，存在3分。等佢嗰個優勢減到得6分嘅話，基本上葉士域治係好難逃出生天㗎啦。咁啊，所以喺壓力上邊咧，我相信葉士域治呢場波就叫做當係決賽咁打，反而咧對佢有影響。嗱，雖然咧兩隊波咧週中踢聯賽都贏波啦嚇，咁啊狼隊就主場1-0贏韋斯咸啦，跟住葉士域治就巴閉啦，咁啊作客咧2-1咧就贏咗呢個嘅般尼茅夫啊，仲要係先領先2-0，跟住艾華利遜喺即係60零分鐘先至追分較接近嘅紀錄啦，咁啊好似咧葉士域治個狀態係好好，但係其實咧近5場波咧佢輸咗4場，啱啱唯獨呢一場咧係贏波嘅啫。相反狼隊咧其實整體近排嗰個狀態都唔差啦，咁啊5場波裏邊咧，淨係輸咗1場波嘅啫。最重要就係乜嘢咧？就係場場都有波入啊！所以咧呢一場嘅對碰咧，我覺得咧狼隊係立於不敗之地啊！如果加上咧即係葉士域治咧一路都攻唔入，大家0-0階段咧，最尾咧我覺得狼隊咧可以偷到雞，因為葉士域治係唔輸得嘅，唔係唔輸得啊！係唔贏唔得啊！喺唔贏唔得底下咧，就真係最容易犯錯啊！即係一路都贏唔到咧，就谷晒上去咧。最後我覺得咧，狼隊咧好大機會咧，可以作客贏埋全取3分，送咗即係葉士域治咧，即係篤定降班，即係送咗最尾嗰3隊篤定降班㗎啦。好啦，跟住就韋斯咸對住呢個嘅般尼茅夫啊，咁啊兩隊波咧啱啱週中都輸波㗎啦。咁頭先講咗啦，咁啊。韋斯咸咧就1-0作客咧就輸咗俾狼隊啦，咁啊而般尼茅夫咧就主場咧就1-2咧輸咗俾葉士域治啊。咁啊先講講韋斯咸啦，咁其實樸達上場之後咧，如果我聽過講前瞻有聽過講回顧咧都知㗎啦。咁樸達咧一路都係叫做不斷咁轉緊前線嘅攻擊人物啦。咁當其時就即係保雲受傷啦，咁啊冇前鋒用啦，咁用個帕基達打中鋒位置啦。咁亦都用過即係古道斯踢中鋒位置啦，效果都麻麻嘅，兩個都冇波入嘅。咁啊後來等翻保雲出翻嚟咧，就叫做有波入啦咁樣。咁啊啱啱嗰場波咧，繼續睇佢嘅3-4-2-1陣式啦，叫做啊。咁突前嗰個中鋒咧就用咗費格遜啊，即係白禮頓借翻嚟嘅費格遜啦。咁啊後邊嗰兩個嘅副鋒咧就係保雲同埋呢個叫做基利美啊，呢個17號嘅球員咧，巴西球員啊。咁啊，帕基達擺喺中場中間啦，咁古道斯就傷咗啊，咁啊令到前線咧其實啱啱對狼隊嗰場波咧，我都頭先我都啱啱睇翻，其實真係踢得好曳。
10腳射門啊，得一腳中籠波，中籠嗰個就係寶雲啦。咁啊，跟住費格遜同埋呢個嘅基利美都喺半場就換走咗啦。咁啊，換入就係啱啱復出嘅副腳股啦。咁啊，亦都有換入呢個艾華利遜啦。咁但係狀態或者因為始終博達而家喺下半季佢哋降班冇乜危險性底下咧。就佢不斷咁試緊陣啊，咁啊你見到帕基達啦、寶雲啦、古道斯啦，咁啊都踢過唔同嘅位置啊，但係唔係一個固定嘅位置，咁啊令到其實中前場咧個進攻咧個默契其實咧韋斯咸係麻麻地嘅，呢個可以好肯定啦，因為咧頭先都講過啦。組織到射門都好啦，冇腳中籠啊，因為咧啲唔係一啲絕對嘅餐市，有啲真係求其射一腳梗係唔中籠啦。所以咧就10腳射門得一腳中籠，你得一腳中籠，你點入到狼隊波啊？所以咧就即係作客就1-0輸波啦。咁至於般尼茅夫啦，般尼茅夫係唔係近5-6場咧狀態都麻麻地啊。咁啊輸咗近5場啊，輸咗4場和咗1場。主場對住葉士域治都要輸1-2，你就知道即係般尼茅夫嗰個狀態咧跌得幾多。咁如果睇開英超咧，大家都明啊，即係去到季尾咧，即係呢啲咁嘅球隊咧，就係咧，即係呢兩隊嘅球隊都係㗎，就係咧叫佢哋爭歐洲賽啦，咁啊又即係冇乜機會啊，冇乜動力啦，直情即係冇機會就自然冇動力啦。咁但係又不愁降班喎，咁去到最尾嗰段時間咧，無論領隊啦、球員啦，個心態都可能係即係領隊可能就係喂練下兵先啦，練下陣啦，即係好似博達咁樣啦。咁球員就諗住喂唔好傷啦，咁啊睇下即係夏天有冇機會加人工啊、轉會啊，冇啊，即係踢埋佢啊，即係嗰個心態嚟嘅啫。所以呢啲波咧，其實我覺得就我唔係可以講係和波，但係一定係 hea 踢嘅。我覺得啊，呢兩隊波係 hea 地踢㗎啦。上週啱啱週中嗰場波咧，都係即係唔係好介意輸波底下咧，就輸咗場波啊。咁啊冇乜壓力啊嘛。所以呢場波咧，我覺得兩隊都贏唔到啊。呢場波咧，我都係覺得係和波，甚至乎咧，我都係窿窿和波。兩隊波韋斯咸個功力曳啦，頭先講咗啦。咁啊對住狼隊已經顯現咗㗎啦。咁啊即係般尼茅夫咧。嗰個狀態亦都差，所以呢場波咧，我估係冇入波底下係會和波嘅。好啦，到今個星期六嘅重頭大戰啦，我覺得呢場波亦都非常之精彩，就係亞士東維拉主場會對住森林啊。兩隊波咧都係直至係踢來季嘅歐洲賽㗎啦。咁而家森林就排第3啦，咁啊亞士東維拉咧就排第7啊。咁啊其實就實力都差唔多相近啦，同埋咧狀態大家都係即係都咁上緊啦，兩個都入咗呢個足總杯嘅4強啦。啱啱週中咧亦都贏波啊，咁啊亞士東維拉亦都犀利啦，咁啊3-0作客贏咗白禮頓啦。咁啊森林啦，咁啊今季咧雙殺曼聯啊，咁啊1-0就小勝主場小勝咗曼聯。嗱雖然咧森林嗰場波咧就即係基斯活特就受傷啦，跟住哈神魯道爾亦都受傷啦。咁其實前鋒就麻麻地用咗中鋒就用咗艾和尼爾啊。咁其實對森林嗰個進攻其實有一個幾大嘅影響喺度。咁啊好彩啦，咁啊艾蘭加就首開紀錄啦，咁係開波初段就領先1-0啊。咁之後咧其實曼聯咧都係射門次數都好多下，咁啊控球比率都比較多啲啊。但係森林有一樣嘢好就係咧防守非常非常之穩健啊！我好記得即係最尾嗰球係咪麥佳亞門前爭啲保時之嘅時間啊？就係咪梅里路啊救咗空門啦？something like that，唔知邊個森林嘅防守球員啦救咗個空門啦。咁啊森林嗰個防守力咧其實係頭3嚟㗎啦，即係喺今屆喺英超啊。咁啊憑住佢嘅防守力咧，咁啊所以而家進佔咗前3位置啦。同埋佢嘅踢法都係啦，咁啊都唔需要太多嘅中場球員啊。咁啊好多時候都係揾基斯活特做支點啦，然後咧就俾傑斯韋治啦，或者即係俾艾蘭加啦，甚至即係哈神奧道爾等等啦，就去做一個策應啦，咁啊打一啲反擊啊。咁啊但係基斯活特傷咗啦，咁啊應該今場波都出唔到，繼續用艾和尼爾呢個進攻嘅套路咧就可能係有所影響。咁至於亞士東維拉咧，唔係好講少。咁我講咗好多次，佢冬季轉會窗咧係一個神級嘅操作啦。同佢買入嘅3個攻擊球員，即係借入嘅3個同埋買入嘅攻擊球員都非常之啱用啊。
咁啊啱啱贏呢個白禮頓嗰場波咧，華舒福咧就踢咗50零分鐘嘅正選兼正中鋒嘅位置。咁啊，亦都入咗球波啊！咁之後咧就亦都將佢換出咗啦，咁啊換翻屈堅士踢正中鋒啦，咁啊換入咗阿辛斯奧同埋馬倫啦，咁啊阿辛斯奧又一個助攻一個入球，馬倫喺88分鐘換入嚟之後喺補時階段又入波啊！即係話3個冬季轉會窗引入翻嚟嘅攻擊球員咧，都好喺阿士東維拉都叫做融入到個體系啦，艾馬利都識用啊，同埋你見到佢哋足總杯之後，華舒福又有波入啦，咁聯賽亦都開埋齋啦，嗰球波亦都好靚，同埋打翻個中鋒嘅位置，即係而家華舒福喺阿士東維拉咧，既可以打左翼，亦都係打中鋒位置，咁啊喺呢個嘅攻擊前線嘅調動咧係即都幾多變化下，咁啊今場波佢兩個對碰咧，應該我覺得係多波入嘅。係啦，因為即係兩隊波都係以快打為，即係以一個防守反擊為主啦。咁啊相信就應該係森林作客咧就更加以保守啲計，打多啲反擊。而阿士東維拉咧不嬲都係打開一啲叫防守反擊㗎啦，或者都唔係話太注重咧就叫中場控球啊。但係主場咁對住一隊咧，即係退守得最深嘅英超20隊啦嚇，叫做退守得比較深嘅森林嘅話，佢會主導多啲。咁呢場波咧應該係多射門同埋多比數多交易㗎，同埋一定大家都係爭㗎。森林就霸住第3位，唔失分俾你，即係唔失晒3分俾你，攞到分你又失分咧，咁啊最 very good 㗎。咁呢場波咧，我自己覺得咧就有波入精彩嘅比賽嚟嘅。咁啊，如果你問我真係要揀邊一隊贏咧，咁我就揀主場嘅阿士東維拉啦。好啦，到星期日嘅賽事啦，咁啊頭場咧就係賓福特主場對住車路士啊。嗱啱啱車路士就1-0贏咗熱刺啦，彭馬復出啦，積遜都復出啦，咁即刻咧架車咧就好似即係開得順暢啲啊。咁啊喺下半場嘅好早階段咧，咁啊安素法蘭迪斯接應彭馬嘅助攻啊，就射成1-0咁啊贏咗場即係倫敦嘅打比大戰啦。咁但係其實熱刺唔算打得差，咁一陣講熱刺場波先至講一講佢哋嘅情況啦嚇。咁啊，至於佢嘅對手，今場對手賓福特啦，咁啊啱啱週中咧就輸波啦，咁啊輸咗俾紐卡素啊。咁啊其實成場波咧賓福特今季作客咧都係曳㗎，咁佢主要攞分都係靠主場㗎。咁有睇開前瞻或者有睇開回顧嘅朋友都應該即係都好有印象啦。賓福特係靠主場就食糊嘅，咁啊作客紐卡素場波咧就憑住安保姆嘅12碼就叫做破蛋嘅啫，或者最近1-1啦，跟之後就再輸翻即係2-1出去啊。咁啊其實作客其實近5場波啦嚇，因為賓福特嗰個狀態咧就唔算話真係太好嘅，特別係對一啲叫比佢強嘅球隊去例輸嘅。咁啊主場對住阿士東維拉啦，輸0-1啦，咁啊作下紐卡素輸1-2啦咁樣，咁啊對住愛華頓主場可以即係1-1和波啦，咁啊跟住佢對同級嘅球隊啦，般尼茅夫贏2-1啦，咁啊對一啲弱啲嘅球隊即係4-0贏李斯特城啦，咁啊佢就係嗰種啦，咁啊你話佢對一啲實力比較好嘅球隊咧，佢唔會俾到驚喜你嘅，但係咧佢對翻啲同級啦或者弱嗰啲咧，佢又唔會甩拖嘅，咁啊呢度就係即係點解中游嘅賓福特排喺第11位咁嘅原因啦。至於車仔啦，咁啊車仔一路喺冇彭馬底下啦，冇積遜啦，其實都要揾利圖打咗幾場嘅正中鋒啊，咁啊所以就一路咧都唔係能夠入到好多波啊，咁啊0-1輸俾阿仙奴啦，咁啊1-0對住李斯特城都係只能夠贏1-0嘅啫，咁啊對阿士東維拉都輸1-2啊，咁而家彭馬同積遜出翻嚟啦，縱使係作客都好啦，咁咧。又或者你話賓福特係靠主場食糊都好啦，咁啊我咧就係信翻車仔啊，我信彭馬加積遜啦，咁啊啱啱頭先講嗰場波啦，咁啊新組啦，跟住就柏安素啦、卡斯道啦等等，其實咧踢得嚟有彭馬喺度咧，其實成隊波咧係順暢啲，同埋安素咧唔使做太多嘅嘢啊，我不嬲覺得安素咧。一係咧，你就完完全全推咗上去
同彭馬打雙攻中，就唔好俾佢打即係同卡斯度打雙防中啦。佢打雙攻中咧就好過打防中嘅，不嬲我都講㗎啦，因為即係安素不嬲都係俾球員一嘟就過啊，佢係一張八達通嚟嘅啫，咁啊一嘟咁啊過咗去㗎啦。咁啊我今場波啦，我睇好咧車仔咧係能夠咧全取三分咧，繼續咧即係喺前線咧繼續俾壓力咧，即係森林啦，同埋即係壓住呢個嘅曼城咧係進佔緊第4位㗎。好啦，跟住就係富咸主場對住利物浦啊！咁啊，大家如果有印象，我不嬲講開前瞻或者回顧咧，我講你富咸係一隊咩波啊？係一隊即係俠盜羅賓漢啦，專劫富濟貧嘅球隊。而喺英超裏邊咧，最富有嘅球隊係邊隊啊？就梗係利物浦啦，攞得最多分啊嘛，梗係喺佢口腳袋裏邊咧攞翻啲分數出嚟啊！咁啊嗱，先講翻利物浦啦，啱啱即係佢哋1-0贏愛華頓場波啦，咁啊其中要睇到就係因為 Bradley 同埋阿諾都受傷嚇，咁啊唔知嚟緊即係今個禮拜日仲出唔出得啦？如果唔出得嘅話咧，咁啊會唔會繼續用呢個嘅中斯客串打呢個閘位咧？嗱，對愛華頓我明嘅，因為咧用中斯打咧，其實因為愛華頓就唔打兩翼落底啊，咁啊左右兩閘嘅作用咧都即係防守嘅作用唔係太大，反而就叫佢喺中場裏邊或者邊線幫手助攻或者即係做下組織會好啲。咁所以史諾就冇用昆沙啊，但係今場波對翻富咸咧，咁啊應該要揾翻一個真係嘅防守球員打翻閘位好啲。咁我估可能會出翻昆沙啦，因為 Bradley 同阿諾應該都未出得啊。咁呢度應該係同上一場波嘅陣式會有少少即係用人有少少唔同啦。咁至於富咸啦，咁啊富咸點解我話佢係即係俠盜羅賓漢劫富濟貧咧？咁啊數翻啲紀錄嚟大家聽下啦。咁啊主場佢贏過咩啊？森林贏過紐卡素，贏過白禮頓，贏過熱刺啊！咁啊，佢對啲強隊咧，其實佢表現都唔差啊！仲要今屆咧就係雙殺紐卡素，作客咧係都贏埋紐卡素啦。咁啊，同埋上半季嘅時候咧，作客呢個艾菲魯咧，亦都同利記打成2-2啊！嗰場波咧，如果冇大家有印象嘅話，其實咧富咸係曾經咧2度領先過啊，最後即係利記主場最後係逼和翻富咸咧，先至攞翻寶貴嘅1分嘅啫。所以呢場波咧，其實我相信係好睇嘅。咁但係利記而家一週一賽啦，咁啊叫做最後嘅一週一賽啦，因為啱啱週中都有打波啊。咁但係喺富咸都週中都有踢底下咧，咁體力就方面就應該就大家冇咩優勢㗎啦。咁啊，所以呢場波啦，我覺得兩隊波咧，咁你問我，我覺得有機會咧係利記失分啊。咁但係我又唔覺得佢會輸啊。咁啊要即係對榜首球隊要輸波好難嘅。富咸能夠今季咧主客2場都和到利記咧，都已經係好叻仔啦。咁啊呢場波咧，我係估和波啊，即係今週咧都其實我估都幾多和波下㗎。好啦，跟住就係熱刺主場咧對住修咸頓啊！咁不嬲我講啦，修咸頓嘅波咧都唔想做前瞻，因為好難估咧，即係修咸頓咧可以攞到分或者可以贏波。咁雖然咧啱啱嗰場週中咧，咁啊佢主場對住水晶宮咧就竟然領先，最後被逼和攞到1分啦。咁但係咧就表現咧大家都唔會覺得修咸頓作客咧可以喺熱刺身上邊咧可以攞分，即係可以即係全身而退，我唔覺得㗎。雖然熱刺啱啱咧就輸咗俾車仔1-0啦作客啦，咁但係你見翻場波咧嘅人腳其實出翻晒嚟嘅，特別係後防啦，咁啊見到就係雲達文啦，咁啊羅美路都出咗嚟啦，無門嘅卡里奧都出翻嚟啦，咁啊加上烏當傑啦，咁啊其實都已經係齊晒腳㗎啦。咁至於前線都出翻嚟啊，蘇蘭基出翻嚟啦，咁啊奧杜比都又出翻嚟啦，咁啊叫做中前場咧就前中後3線嘅人腳咧叫做齊晒章㗎啦，又唔好話完全齊晒章啦，咁始終比早1-2個月嘅時候咧，咁啊嘅傷兵咧已經緩和咗好多啊，咁啊同埋大家又有印象咧，首循環咧熱刺作客修咸頓咧係大炒5-0啊，所以今場波咧主場啦，我覺得咧入少個3球咧，其實咧即係熱刺都要打籮柚啊，所以呢場波咧我估咧熱刺咧可以贏兼係大勝㗎。好啦，跟住到今週嘅真係重頭嘅大戰啊，就係曼徹斯特打比大戰啦。咁啊，曼聯主場對住曼城啊。咁啊，先講講阿摩連啊，因為阿摩連咧今季咧雙殺哥迪奧拿㗎，包括史普廷嘅喺歐聯裏邊嘅就大炒曼城啦，跟住亦都喺
英超聯賽裏邊咧，作客曼城咧贏2-1啦。嗰場波咧，我做回顧嘅時候咧就講啦，即係曼迷呢場波咧真係可以打成季嘅飛機啊！咁啊去到而家啦，咁啊阿摩連啦，如果我記得冇錯咧，就係帶領咗19場嘅英超比賽咧，贏得6場波嘅啫。咁啊嗰6場波裏邊咧，我覺得呢一場波即係作客曼城贏2-1咧，真係值得曼聯球迷咧真係打晒成季嘅飛機啊！咁究竟主場啦能唔能夠再贏曼城，即係今屆雙殺曼城咧？咁啊我都有啲信心曼聯係贏曼城，因為咧其實近7場波曼城咧未試過咧2連勝㗎。咁啊啱啱贏完呢一個嘅李斯特城2-0啦。咁啊今場波會唔會能夠2連勝咧？其實我有啲疑問啊。咁當然其中夏蘭特受傷係一個原因啦。咁啊始終前邊少咗一個嘅射手喺度啊。雖然你話即係馬莫殊亦都即係或者你話霍頓啦，霍頓今季就係真係麻麻啊。咁可能哥帥都可能會倚重馬莫殊啦。但係因為即係近2季啊，咁啊大家都即係曼城嘅球員咧都習慣咗有夏蘭特呢個即係中鋒喺前面頂住咧，即係大家慣咗個踢法啊。而家轉一轉係馬莫殊咧，其實我覺得對默契上點都會有影響嘅。咁啊同埋曼聯咧就係即係好奇怪嘅一隊球隊啊。咁啊越強就越強，越弱就越弱。越強咧佢有啲魔性澎湃出現俾你睇到，同埋即係硬係有一種運喺度咧，即係令到即係可能有啲曼迷都放棄啦，咁但係覺得會輸啦，咁啊佢又即係贏俾你睇啦。咁啊當然啦，作客對森林場波咧，其實曼聯踢得一啲都唔差，做咗大量嘅機會咧，射咗20幾腳波，但係就係唔入。即係個老問題就係咧，即係唔係個腦嘅問題，係腦即係不嬲嘅問題就係咧。門前嘅板咧係非常之差，無論係即係換入海龍又好啦，即係舒亞斯又好啦，咁啊嗰個前線板力都好曳啊，咁啊令到咧咁啊，如果搬落法蘭迪斯咧再移後咗一格嘅話咧，咁基本上咧曼聯嗰個進攻能力都好曳。咁啊森林嗰場波尾段都換入麥佳亞，咁啊險象都係由麥佳亞造成，咁所以我估呢場波啦，咁啊打比就一定好氣氛啦。咁啊呢場波曼城咧其實係冇把握贏波嘅，我覺得咧曼聯咧應該可以保到主場咧唔輸呢場波，我估都係和波嘅啫。咁啊兩隊冇辦法係即係可以喺呢場波裏邊咧分到勝負啊！我亦都因為冇夏蘭特底下咧，我覺得曼城亦對曼聯冇乜計仔，而即係阿摩連亦對呢個哥帥嘅有一啲嘅信心嘅保證啦。咁啊起碼今季歐聯帶領史普寧又贏過啦。咁啊作客曼城嘅時候，即係你話佢屎忽撞棍都好啦，咁啊起碼人哋真係贏2-1啊！咁所以呢場波咧，我覺得曼聯係可以立於不敗之地㗎。好啦，跟住就係星期一嘅獨腳戲係啦，咁就係李斯特城主場對住紐卡素啊！喂，呢嘅前瞻我亦都唔想講啦，係咪？咁你覺得應該係估咧，就估咩咧？就係估紐卡素可以數李斯特城幾多球啫。首先咧就好肯定就係李斯特城係0㗎啦，因為我不嬲講啦，佢係唔識入波嘅。咁我都唔想再數佢咧有幾多場冇入波，咁應該就係7場8場係0入球啊，係入唔到波。一隊入唔到個波嘅球隊，你覺得佢可唔可以回到級，或者可唔可以攞到分咧？我覺得唔可以，仲要對住啱啱攞完聯賽杯啦，咁啊士氣咁勇嘅紐卡素啦嚇，我估啊大膽啲估啊，輸少過3球我都當李斯特城攞到分啊，係啦就咁啦。好啦，咁啊今集嘅前瞻就講晒啦，咁啊如果直播嘅話，睇下禮拜5咧，禮拜6咧，我做唔做到即係森林對亞士東維拉嗰場波啦，同埋咧就係曼城打比咧，就曼徹斯特打比大戰咧，我就一定會做噶啦。咁啊，大家記得即係訂閱翻小弟條頻道啦，撳翻入嚟條 link 咧，同我一齊睇呢一場波啦。好啦，咁啊直播時候再見，拜拜。